好多人一直誤解究竟乜嘢係新農人，成日都覺得我哋返鄉創業青年就係一定要落田插秧，親自去搞種養殖。其實講句實話啦，喺農村佢從來都唔缺產量嘅，缺嘅係銷路。我哋嘅農民伯伯踏踏實實咁做咗幾十年啦已經啊。作為一個後生仔，你逼身去走嗰啲咁嘅傳統種養，我覺得係冇任何優勢同埋冇任何出路嘅。所以話而家返鄉創業青年，佢再都唔係嗰種面朝黃土背朝天嗰種咁嘅生活啦，唔係啦，而係拍視頻去做推廣，去做宣傳，去幫家鄉帶貨。手機就係我哋嘅新農具，拍視頻做直播就係我哋嘅新農活，村播田貨呢就係我哋鄉村振興最大嘅新機遇。係咁樣嘅情況，我作為一個90後返鄉創業新農人，就係想嘗試一下，捉住咁樣嘅一個時代嘅機遇，一個時代嘅趨勢，去宣傳家鄉，助農助己。我覺得咁樣係比去盲目咁投資嗰啲傳統嘅種養行業係更加靠譜嘅。你哋認為呢？